好啦，今日我哋嚟到呢個香港駕駛學院鴨脷洲分校，我會為大家示範一條叫利興街嘅考試路線。好啦，咁我哋市場出嚟，沿住利南道出發。嗱，小心呢個清潔工人啊！我哋打右燈往右邊慢點過佢啦。好啦，我哋路口右轉入利興街。留意反方向車輛。好啦，跟的士咪轉右啦，沿住利興街直去。好啦，左邊有死車啦，我哋打右燈往右邊慢點啦。我哋預備扣入個障礙物啦。咦的巴士咗啦，唔好過佢啦。咁啊，繼續打右燈往右邊慢點啦。等架巴士開路啦。我哋打翻左燈啦，要返回原來行車線啦嚇。過咗障礙物之後，行翻自己條線，繼續打右燈，準備右轉利樂街。咁啊，睇清楚兩邊冇車，尤其左手邊冇車轉出嚟啦。我哋轉右入利樂街嘅二線，沿住利樂街二線，我哋右轉路口預備轉右入呢個利南道。停路口睇兩邊啦，我哋對住條白線停車。睇清楚兩邊冇車啦，我哋轉右入利南道。好啦，左手邊有清潔工人啦，我哋打右燈往右邊慢點啦，慢慢靠少少右邊過去啦。條路夠闊，唔需要過線嘅，用自己條線過。咁啊，打翻左燈啦，望翻左邊慢點啦。我哋一路直去啦。過咗利興街個路口，我哋右轉呢一個利榮街，轉右入利榮街嘅一線，反方向冇車啦，我哋收慢轉右入利榮街嘅一線。好啦，一線有障物啦，我哋打個燈，過晒二線嗰啲死車，我哋就會望右邊慢點轉回行車線啦。嗱，預備啦！過晒二線嘅死車，按慢點入二線，入咗二線之後咧，小心個車長出入口，右邊有個車長有個出入口嘅，小心。沿住利榮街二線直去，一直走。咁啊，留意右邊車長出入口。嗱，轉埋個彎之後咧，去到公廁之前，我哋打定右邊指揮燈，準備右轉入利興街。右轉入利興街，轉右嗰陣時唔好過線啊，入翻自己條行車線。左邊有死車嘅，我預備個障礙物啦，打右燈往右邊慢點。靠少少右邊過去，唔好貼住啲死車嚇。我哋打定左燈啦，左轉入呢個利景街嘅二線，過咗前少少，跟住望慢點行二線，然後右轉入呢個利南道。好啦，停喺白線之前，睇清楚呢邊有冇車。
好啦，兩邊冇車，我哋預備右轉入利南道啦。沿住利南道直去，咁啊左轉翻去學校，咁啊完成利興街嘅考試路線啦。